頭先樓下嗰個係得屙屎嘅啫。靈探知咩運來啊？前運來。好少聽人話想要 HOA 嘅。辛苦揾嚟志在食噶嘛，即係如果有人嚟啦，hello 咁樣咯。希望呢間屋係我嘅，我一攬已經係個飯廳。唉，即係射呢眼去睇電視，根據經驗係唔經驗噶嘛。好，我哋咧今日咧就係自屍體咧睇咗一堆新屋啦咁。首先咧第一個咧就係位於呢個Linwood 嗰度嘅，咁 Linwood 嗰度咧就係呢一個啦。係有機冇咁嘅影響。有冷氣，呢邊露台係對住個 condo 咯。呢度都有啲甩位可以擺多個櫃，廚房 L 字型嘅。我呢度都仲有pantry 位。佢呢個就係食飯同埋廳係分開嘅咯。呢度有個坐廁，我覺得呢度開住呢道門應該係洗衣機嚟嘅，係啊，洗衣機位啊。呢度就係向住頭先樓下嗰度，即係都係向住人哋個 condo。呢個係算套房，有廁所嘅。佢 reasonable size。佢個 closet 係點㗎？我可以行入去，即係 walk in 到嘅 closet，都幾深喎。呢度就係 closet， 呢邊就係向住另一邊嘅屋。佢呢度係多 units 咧，所以佢個 HOA 係應該要 manage 得好啲，即係唔係 self manage 嗰啲。頭先你問我個車房後面得個窗冇門嘅。係啊。我係有啲 select unit 咧，嗰個窗係門嚟喎。個間隔其實係以呢個 size 算好好噶啦，即係其實佢哋好中意主人房做企缸，其實我覺得主人房係應該做浴缸咯。呢個 size 係做到浴缸噶嘛。另一間3房單位，呢個係下面有道門嘅，有個窗仔。上到樓上，同一個做向，有冷氣機。呢度就有一間房咯，牆腳線全部都未整嘅。跟住呢度就有個，沖到涼嘅廁所喎，full bath嚟喎。頭先個唔係咩？頭先樓下嗰個係得屙屎嘅啫。呢個又係洗衣機位，有間房，同頭先嗰個一樣咯。完全一樣，樓上。咁就係呢一個 floor plan 嘅。咁呢個 floor plan 咧，佢叫價係平啲嘅，佢係叫價60萬左右嘅啫。咁佢有3房，亦都有2房嗰啲啦。3房可能就會貴少少啦。不過咧，佢周圍嗰個環境就唔係咁好啦，同埋個感覺上都好似普通，好麻麻地。係啊，尤其是佢嗰個客飯廳咧，係側埋一邊咯，因為佢要特登喺中間廚房呢個位咧就一樣嘅，但係佢就要間多一間房喺下面，所以佢就將客飯廳呢度咧就擺埋一齊啦。咁呢個就唔係咁理想咯。但係竟然唔係最差嘅。係，冇錯。咁呢個咧，我哋已經馬上係出局嘅，淘汰咗啦，因為location 同埋間隔我哋都唔中意。雖然佢係最平嘅，咁之後咧，我哋就睇第二個嘅。咁第二個咧就係呢個
complex 叫 Hydra， 我以為佢 builder 叫 Hydra， 但唔係，佢 builder 應該係Landsberg 嘅，未聽過嘅。我呢個咧就係最大嘅單位，唯一一條電，我先落樓下呢度先。佢又係有一個山丘型嘅，我幾中意佢呢個咧扶手咧，佢呢個木咧係比較四正靚啲嘅。因為呢度咧就有個 closet 位啦。快線，呢度後樓下有2間房嘅 ，OK 嘅。每一間房都會有個冷氣機嘅，同埋有一個係 generous 嘅一個 closet 位，即係唔係得半個嘅，成個嘅 closet 位。房係細咗少少嘅，可能喺單人床嗰啲咯，但係個書網就比較細嘅。嚟到呢一邊咧，就係車房啦。咁車房好中意就係因為佢係左右噶，同埋因為呢個唔錯。你左右之後，你仲有即係呢度咯，當你泊架大啲嘅車啦，呢度斜落嚟就係細啲嘅車啦。咁呢度仲有少少位可以擺下鞋嘅，同埋咧佢嗰個 water tank 係喺呢個位㗎，即係冇佔用到你個車房嘅位置。係。我呢個 water tank 咩嚟喎？成條村。因為你呢度係4房啊嘛。係，佢預你好多人住。跟住咧，呢度係另一間房啦，呢度頭先係一樣嘅，又係有冷氣機啦。呢個個 closet 就細少少，即係都係左右嘅，不過就個面積窄少少嘅。頭先嗰個就係咁大個位咯，隔離房應該就細嗰啲。佢一個 OK 啊，都幾多。呢度咧就有一個係沖到涼嘅洗手間。幾大喎呢個 vanity， 同埋呢度有個企缸，可以咁樣企上去。好，廁所係大嘅，趁有其他人嚟之前，快啲影埋佢。我記得陣間嗰啲未來鄰居又會講。未來鄰居都出現埋咁犀利。呢個就係廳啦，好大喎個廳，真係呢個就係俾你擺嗰啲半個櫃啦，跟住你喺梳化喺中間呢個位啦，跟住你就對住個電視機啦。然後後面呢一個咧都仲有呢個半個廁所咯。有個雲內啊，係啦。知咩雲內啊？係前內。仲有咧呢度咧，中間呢個樓梯對面呢個位其實係廢區嚟嘅，即係我哋好成日擺棵聖誕樹咁咯。咁咧呢度咧，佢好 generous 嘅，真係咧係一個食飯嘅 area，dining area。同埋我好中意勁大嘅廚房啊！佢廚房呢度咧仲可以跌啲入去㗎，可以跌啲。嗰個咩外賣位嚟㗎？唔知，但係另一個單位咧，佢呢個吧台係第二邊㗎。呢個做乜事啊？門口咯，即係如果有人嚟啦，hello 咁樣咯。即係咪港姐咁？係啊，呢個係吧台，咁另一個門咧，個吧台就喺呢個廳嗰邊嘅，呢個就係喺翻呢度。雪櫃位啦，同埋個 pantry 位係細咗少少嘅。另外中間 size 嗰個 pantry 位就 generous 啲嘅。OK。咁呢個單位咧對住咧露台咧就係main road嗰邊咯，即係唔係話大街，但係都係出面嘅主要通道啦，同埋隔離係另一個 single family house 嚟嘅，你就望住佢泊車辦公地，即係景觀就普通啦，係，即係你未必會想喺呢度 BBQ 㗎嘛。嗱呢一邊 OK，呢邊睇翻對面自己同一個窗口高嘅單位。咁如果你喺出面睇啦，呢度咧係。全部都係左右車房啦，同埋個 driveway 咧有朋友嚟嘅話咧，泊到架車喺度嘅，就唔會話哎呀冇位泊咁樣咯。即係有朋友嚟探一探你，都唔知點算。好，我哋繼續上樓上。去到樓上咧，就開始係地氈嚟㗎。咁大張房，佢勁大嘅 closet 喎。哇！點啊？係 U 字型嘅 closet 啊！我呢世人都仲未有啊，希望呢間屋係我嘅。
同埋咧呢個咧係大咯，大嘅vanity 同埋企缸。而家興呢啲企缸咧，終於聰明啲啦，唔使烏拉個心去擠嗰啲洗頭水啊嗰啲。不過呢度咧就係冇用嘅，應該係啲 storage 喎，因為呢個係咩嚟㗎？電錶板嗰啲嚟嘅，冇唔知做咩，開唔到。呢個就應該係洗衣機嘅位。但係如果係洗衣機位嚟講咧，應該都係上下啦。但係上下得嚟咧，你側邊都仲有少少位擺到啲清潔用品嘅，即係吸塵機啊嗰啲係可以嘅。呢邊咧就係另一間房啦，又好大喎，又係 walk-in closet 嘅喎。OK 喎，佢呢個 walk-in closet 係都 L 字型嘅喎，幾好喎，唔錯唔錯。同埋呢度係廁所。呢個就係唔係得房㗎啦，single嘅，但係都有好多 counter space 同埋有個浸到浴嘅浴缸。OK， 好，咁睇完啦。呢個 sofa 係呢一辣嘅 townhouse 係我最理想嘅。咩 size 啊？呢個係？呢個咧就係1869尺嘅，係最大嘅4房3廁。咁得3個 unit 係呢個 size 嘅啫。未知幾錢？呢一個佢係未知，我諗呢個要7字頭㗎啦，呢個。咁位置係屬於Edmonds 200咯，係啦，近住 Makerfield 嗰邊㗎啦。咁樣咧，我另一個比較心儀啲嘅就係中間呢個 size 嘅。中間呢個 size 咧就係1702尺啦，都係4房嘅。咁就一間房喺樓下，3間房喺樓上咁樣咯。呢個就我中意係因為佢樓梯係有落地窗嘅，咁就好光猛。天然光。係啦。咁就呢一個中間 size 咧，就係叫緊68萬嘅。咁再細啲咧，3房咧就係叫緊呢個64萬嘅。咁就樓上2間房，樓下1間房。咁呢一個咧就佢個 location 就比較好啦。即係嗰個車房對出咧係有個 driveway 咧係泊到車，即係有 visitor 嚟係有位俾佢哋泊嘅。咁同埋同對面嗰啲單位咧，中間都有左右即係兩邊車雙線行車係可以嘅。咁係好 generous 嘅啲位。咁佢個單位就唔多嘅，成個 complex 咧應該係4、3、1、12都係得12個單位嘅啫。咁 HOA 嗰度咧，我聽聞咧就好似都係未傾得掂嘅，即係未知道佢哋會到時第一輪投票第一輪嘅買家會做投票咧，就係究竟你想有 HOA 定係要 self manage 嘅。如果要 self manage 咧，就係130幾蚊一個月。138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係加埋 HOA 係幾多？On top 加多82好似。係啦，咁樣咯，咁就冇其他 facilities 㗎啦。咁你問我就梗係想有 HOA 啦。咁我住得呢啲，咁啊梗係想有人 manage 啦，同埋有翻個大台去睇住啊嘛。好少聽人話想要 HOA 嘅，因為啲人都唔想要。因為 self manage 咧就變咗你成日都要去開會，成日即係自己嘅業主立案法團係好麻煩嘅。咁呢一個咧我就睇晒佢3個 size 嘅。咁佢最細係484尺啦。咁呢一個佢係3房嘅。呢一個點解我哋最後睇會好似唔係咁特別中意啊？定係都冇乜特別唔中意係咪啊？冇乜特別唔中意，但係呢個嗰啲位係好用啲嘅。即係你講第二個，即係1702呢一個咧係最好用嘅。嗱，咁我憑翻記憶咧，睇翻片先，我都唔係好記得啦。有冇拍到？咁樣咧，佢個樓梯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係比較屈質嘅。即係你由個中間嗰層嘅客飯廳上去睡房咧，係比較暗嘅。唔知道係咪因為佢未 furnish 啦，定係點？但係感覺上係有少少屈質。咁樣咧，中間呢一個咧，因為佢 stage 咗㗎啦，咁同埋佢示範嗰個單位咧咁啱咧就係 corner 位對正公園嗰邊啊 A1 呢一個。咁所以咧就係個觀感就好好多嘅。咁而佢嘅間隔咧都係正常㗎。即係而家睇翻咧，佢其實咧係上去咧有個小山丘，再落翻去咧就係另一邊嘅睡房啦，你當係客房啊，同埋有個客廁咁樣啦，跟住就有車房啦。中間呢一度咧就係廚房側埋一邊啦，中間呢度可以係dining area 同埋 living area 嘅。再對上咧就有3間房咯，咁就係一個 primary suite 啦，同埋2個比較細啲嘅 bedroom。咁佢呢個間隔我覺得係最理想咯。咁再大啲嗰個咧都有嘅，我哋都睇埋呢個最大嘅。
睇翻片啦，如果有片嘅話，咁樣咧佢就唔同咧，就係佢係細房喺地下 garage 嗰層嘅，咁即係又係一個小山丘上去啦，扮去另一邊咧就係後面兩個睡房啦。BB 我翻嚟啦，有嘢食未？咁啊，前面係車房啦，中間都係客飯廳嘅，咁都係正常嘅。你會見到都係有一個真係可以擺到長嘅 dining table 嘅位啦。然之後呢度係一個 living area 嘅，再上面咧就係有唔係喺呢度啦。再上面咧就係兩間比較大嘅房咯。咁呢個間隔其實都好嘅，不過我就覺得我係唔需要咁大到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對我嚟講1700尺呢個咧係最理想嘅。咁同埋佢嘅叫價咧都比較親民少少㗎。1702尺咧而家叫價咧係68萬嘅。咁當然最後係幾多就未必啦，可能佢挨住70啦。咁係啊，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咯，即係最似一個 home 嘅感覺 ，cosy 啲啦。咁再之後咧，就有一個咧話呢個真係超奇怪。咁我哋頭3間睇緊咧都係 within 10分鐘嘅車程左右嘅3間嗰個距離。咁就啱啱呢個咧就係車房入邊嘅位置嘅。入到嚟呢度咧就有個 cabin 嘅位啦，同埋有一個 full bath 嘅浸到嘅浴缸啦。哇，佢個 heat 好勁啊，同埋一個都 OK 嘅一個正常 size 嘅 vanity 啦。因為呢度咧，咦有啲嘢，佢有個 water tank 喺呢一度嘅，跟住呢度仲有一個 closet 位啦，呢度就有個睡房啦，呢個雙人床，呢度望住佢，呢個位咧雖然佢唔係好靚啊嚇，但係佢應該唔會再起樓噶啦，因為佢都係一個 wetland 嚟噶啦，即係會同其他屋有啲距離咁樣咯。咁但係呢間房嘅 size 其實都 OK 嘅。呢個咧就係一個 closet 位啦 ，standard 嘅，有冷氣機，冷氣機好緊要，勁多燈掣，唔知邊個燈到。嚟到呢個係我幾靚喎，呢個廚房，60萬尾70萬頭。咁啊有呢啲 sofa 咁樣啦。但係佢話佢係包全屋嘅 appliances 嘅喎。係。同埋好似話都係靚嘢嚟嘅，頭先講，我講咗啲牌子，我唔係好識點解。呢個跟住係一星盤，呢度 pantry 咯 ，OK 喎。佢個間隔幾實用，因為好多時候角落頭位咧係唔知點樣擺嘢好。佢如果擺咗 pantry 咧，就好似感覺上屈少啲咯。同埋咧，而家興咧，雖然呢個叫 shaker 嘅櫥櫃啦，我哋好興嘅白色噶嘛，呢個係一個暗啞咗嘅歐文色咯，咁所以就睇落去咧，你唔會黃撳撳。而家我屋企嗰啲係黃晒噶，咁呢個就好乾淨嘅一個白色嘅 box 啦。佢呢個間隔幾好，係因為佢可以買張長嘅 dining table， 即係你呢度坐6個人，如果你真係再買張 extend 嘅話，一大個人都仲可以嘅。呢個佢就擺咗 sectional 嘅 sofa 啦，咁佢應該都預嘅電視機或者可能擺嗰套或者擺呢個 corner 位。咁呢個間隔好咧，就係佢擺咗呢個 sofa 之後咧，都仲有位擺餐台。係咁頭先睇完廳咧，入到嚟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閒廁咯，雲內嘅地方。咁佢因為係示範單位，所以佢有晒㗎啦，同埋襯晒色咁樣，好似好靚。好，嚟到樓上咧，先睇主人房啦。佢有一個幾靚嘅 walk-in closet 啦。雖然佢唔係話 U 字型啦，比較深長嘅，但係佢呢個係 upgrade 咗嘅，即係一塊板，唔係嗰啲wire 嗰啲架啦。呢度咧擺咗個呢個 king size 嘅床咧，前面仲有真係可以跳舞嘅。跟住嚟到呢一個咧，就係一個 barn door 嘅一個主人房廁所啦。雖然呢兩個咧係 double vanity 係細咗少少，但係都 OK。佢好咧就係咧佢個坐廁位咧係另外分離嘅，真係一個兩分離嘅廁所咧。變咗如果有個人喺度勃勃嘅話咧，可以閂埋門，另一個人仲可以有洗面咯。咁同呢個咧可以浸嘅時候咧，浸腳咧坐喺度，呢個啱我。呢邊咧我唔知道係 standard 定 upgrade，我頭先佢放咗大量嘅 catch 唔到啦。佢有啲係石紋嘅一個磚咯。我嚟到呢一邊咧，就係有一個又係上下嘅洗衣房啦。呢個我諗係 upgrade 啦啩。
整埋路俾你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啦，又有 standard 嘅一個廁所啦，有浴缸啦。OK， 跟住另外呢邊咧就有2間房啦。咁呢邊有2間房啦，佢 staging 好靚啊。咁已經貼晒士多啤梨啦，即係可以細路房一張床係 OK 嘅。咁如果你係成年人嘅話咧，你其實再拍埋嗰邊都可以。咁睇翻 floor plan 咧，佢就係呢個係1800尺嘅，係呢一個 size 嚟嘅。咁呢個 size 咧，我哋頭先睇咗呢個 slip 啦，另一邊咧就 mirror 咗應該一樣 size 嘅。呢度咧就示範咗係一張拍埋啲過去嘅一張床，同埋擺嗰張書台位。咁呢度仲可以擺到啲櫃仔咁樣。好，咁我哋就係已經叫做立咗眼呢個第一個示範單位啦。啱啱落到嚟樓下嘅時候咧，發現咧原來上面有一個都幾 fancy 嘅冷氣機。喺美國我應該未見過有天花板嘅冷氣機咯，都幾特別啦。我而家咧就嚟睇第二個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第二個示範單位咧係1646嘅呢個 floor plan 嚟嘅，入咗嚟先。咁呢一個咧係正門入啦。一入嚟呢度咧就有一個書房啦。呢個位咧真係好細啦，呢間房佢細到一個地步係你擺咗張床，啱啱落床嘅咧。呢個係細嘅，咁可以做真係書房啦。咁就都有個 closet 位嘅。走廊咧就有一個full size 嘅花花闊落嘅 OK。車房咧佢就係左右車房，咁佢係有一個小許嘅 storage 可以擺個篋咁樣。但如果話擺緊兩架車咧，前面再擺咗啲行架喺度咧，應該都冇得擺其他嘢，即係都唔會係一個做 extra storage 嘅車房。不過佢都好嘅，有呢邊佢係側邊單位，所以都有兩隻偏熱光嘅窗。呢一個 builder 咧好得意嘅，佢會已經有整咗呢啲燈啦。樓梯呢啲燈，頭先另一個單位都有，咁所以你夜晚咧係唔會焗親嘅，亦都唔需要特登要感應先至見到呢個光。哦，呢個嚟嘅，佢個廳就爛嘅，佢就預你咧嗰個電視機係擺喺個頭上面啦，咁啊梳化擺喺度啦，呢度後面咧就有張櫃台。呢個單位咧係喺側邊嘅。所以就對出已經係大路㗎啦，開揚嘅就唔會話好靚嘅景觀啦，但起碼唔會覺得好壓迫感。都幾大嘅 pantry 啦，佢係一個啞綠色再加木咯，睇落去好天然嘅一個呢個咩森林系嘅咁樣係咯。呢度同頭先隔離個單位嗰個差唔多嘅。啲櫃桶位，不過嗰個就係拍埋一邊牆，呢個就喺間屋嘅中間。咁呢度咧就得意，佢嘅食飯位就真係孤寒咗少少。即係我記得我睇過啲相咧，見過一啲係咁嘅。估唔到我而家睇嘅單位就係呢個。你係預你咧一個診所位，我哋記啲叫診所凳咧，香港嗰啲啊。跟住你就坐喺度，然之後就拍一張咁大嘅。呢度應該都有3尺幾4尺。大一面台嘅圓台，拍埋嚟喺度食飯，我覺得呢個真係唔得。呢個係1646，呢個真係唔得，開到窗嘅天然光再加開到窗。咁啊，先睇呢度啦。喺應該樓上咧就係有3間房嘅，呢間房咧就細啲咯，OK。細少少，都係有 closet 位，同頭先隔離嗰個示範單位差唔多。隔離呢間房咧就大丁丁咁多，丁丁啦，擺到都雙人床嘅，同埋有一個闊啲嘅 closet 位，左右嘅。呢個又係闊落嘅副辦房，有浴缸嘅。呢度就呢個就冇頭先嗰個咁四正啦。喺嗰個廁所隔離咧，就係呢一個上台洗衣機。頭先嗰個係隔離有埋個櫃仔嘅。Master Suite 咧就有都係 L 字型嘅。呢度就係我哋頭先講嘅 standard 嘅 wire 嘅衣架啦。如果你 upgrade 嘅話咧，就會係有木板咁樣咯。
你問我就覺得冇乜所謂嘅，兩者都，因為啲衫其實都遮住咗，唔係好需要呢個 upgrade。呢個就擺到應該都 queen size 嘅雙人床啦，呢度又係好大嘅位可以跳舞。好，睇下廁所先，個廁所都闊喎，都算闊，企乾，同埋佢都有啲小許 design 嘅，又係可以擺到洗頭水喺上面啦，唔使整擦下烏低身啦，即係都有拼過啲顏色同埋花紋嘅。咁佢就冇頭先嗰個咧，你屙缽缽嘅時候係分開嘅，即係佢冇另外加多道門啦。其實佢呢個位係做到，不過係冇咁做，因為佢可能想 double fancy。好，咁就係呢一個1646嘅呢個 size。我而家你實睇最細個單位啦，係1626尺嘅。好，親親啊 ，and furnish 嘅。咁啊，佢話可以入嚟睇一睇先。咁入到嚟大門咧，呢邊又係有一間房啦，都係有冷氣嘅，同頭先都係一樣啦，細嘅房，跟住但係有一個 standard 嘅 closet 位啦，側邊都係廁所啦，大同小異噶啦。又係一個浸浴嘅浴缸啦，同埋呢一個咧應該冇得影噶啦，我估到啦，冇錯係 water tap 嚟嘅。咁啊唔使睇啦，咁啊睇睇呢個車房呢個位先。咁呢個車房咧，係咯，左右同頭先一樣，又係你泊到架車咁上下，前面擺少少行架，呢度有個斜嘅凹位咧，就係去擺少少嘅一啲工具啊 storage， 咁就係差唔多噶啦。好，呢個又係大廳啦，同埋哇，又係呢個塞埋一邊嘅飯位。好唔開胃？真係好唔開胃，真係我唔會想坐喺呢度食飯啊！我真係唔想坐喺度食飯。等睇醫生。係啊，呢個佢係1626尺。要塞埋一邊去食嘢，仲要佢幾多錢啊？佢而家我當佢係 standard 冇 upgrade 嘅話，68.4喎，3房3.5次，但係食飯係咁喎，即係我哋已經用咗廣角鏡㗎啦，其實佢唔係咁大嘅啫，真係。我一攬已經係個飯廳。然後前面放張圓台。係啊，前面放張3尺半4尺嘅圓台，咁啊真係。我擺咗張圓台之後，我呢度已經出唔開，我批已經隔住，唔得，呢個價格真係唔得。呢個價格同頭先個價格究竟有咩分別？呢一個就係客廁啦。好，呢度唔使睇啦，未整好。OK， 流水落黑黑地。呢個就其中一間房啦，咁就係套房咯，同埋有大嘅 walk-in closet，但係已經太黑啦，睇唔到。你可以攞個電筒出嚟俾大家睇睇。就係平攤。冇錯。而呢一邊咧，就係一個大嘅衣帽間咯。OK。一。唔得，好似係個食飯位已經摧毀晒一切。冇錯，即係你辛苦揾嚟志在食噶嘛。我媽成日都咁講，即係你冇可能要屈質自己食嘢。唔係頭先嗰個係1640幾，跟住而家1620幾，其實真係爭20尺㗎咋。哦，爭20尺就已經分唔到多一間房喎，呢度真係好奇妙嘅事。呢個係左右嘅，呢個係俾翻你喎。即係左右嘅呢個洗衣房位咧，呢度佢最細 size 佢俾翻一個市正嘅laundry 位俾你。頭先中間 size 係冇嘅，一個奇怪嘅 design。呢個又係一個套廁啦，呢個就似係主人房啦。我因為佢係double vanity 嘅，同埋你坐廁嗰度咧係撥撥嘅時候，隔離洗面係唔會尷尬嘅。嗯。都同頭先差唔多，又係L 字型嘅。
吸引嘅地方就係咧，如果你 through 佢嗰個 mortgage company 嗰度去買嘅話咧，頭7年啊7 year arm 咧係3.75喎，即係都幾吸引嘅，即係好可以幫助你上樓。咁佢有即係有個示範單位啦，咁佢咧就係有3個啦。咁我哋頭先睇片都講咗㗎啦，我真係接受唔到佢呢一個1646啦，同埋1626呢兩個咧，其實只係爭20平方尺嘅啫。佢竟然大嗱70幾萬買間屋，唔係 breakfast area， 呢個食飯嘅位咁 packed， 真係我真係接受唔到啦！真係大家睇翻片，16尺都唔係細啊。係咯，點解要咁屈質咧？我唔得，我呢個真係簡直係一個 nightmare。除非你買到佢最大，但係又係嗰個問題，唔夠錢。兩個人係唔需要咁大。係啊，你太貴。你係冇得揀嘅情況之下，因為 layout 嘅問題，你要揀去1800尺。但係1800尺第一對我嚟講太大啦，第二就係你焗我要買貴咯。而家佢upgrade 咗嘅話咧，就係77.4萬嘅。我當你唔 upgrade 嗰啲嘅76萬幾，我做咩無啦啦要俾70幾萬買一間，即係特登買大佢就因為你個 layout 咧，咁就係咯，唔 make sense。好啦，最後呢一個咧就我哋碌到落下面去 Shoreline 睇嘅，咁就叫 Aspen。咁 Aspen 呢一個咧咁睇相都幾好啊。咁我呢個咧就冇拍片嘅，佢咧就係示範單位咧就係1383尺啦，咁嘅叫價係72萬嘅，咁就有3間房、2.25嘅廁所同埋一個左右車房嘅 garage 嘅。咁樣好處就係佢 EV ready 啦，即係可以買電嘅車啦，已經可以叉到電啦。同埋咧佢係中間嗰層係有個廚房位係有呢個冷氣機嘅。咁樣咧就好得意嘅，佢有即係上面嗰層咧係有2間房噶嘛。佢得個 primary 係有冷氣嘅，即係另一間房係冇冷氣嘅。我心諗點解你唔一次過整埋佢咧？因為之前睇嗰啲係全部都有。係咯，佢一係就間房有，一係就冇嘅啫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呢一個咧又係搞笑嘅地方係咧，如果大家睇個 floor plan，呢個中間就係個廚房同埋 living area 呢一度啦。佢咧就係將香港嗰種做法啦，將個廚房拍埋埲牆咧就係開放式廚房啦。跟住咧個廳咧其實就係呢度，佢個示範單位咧係將 sofa 擺咗呢度。電視機係喺廚房同埋呢個 living area 嘅中間呢埲牆，即係我如果買一張係向前嘅 sofa 咧，我要側住個頭去睇呢個，即係射呢眼去睇電視。然之後咧，佢中間呢度就擺張圓台食飯台，即係咧佢其實係冇辦法好分明咁3個 area 嘅，佢只能夠咧用一個廚房嘅行路嘅空間去攝一張圓台。即係我攬你一啲，你攬我一啲 share 啲位咯。係啦，即係香港嗰種做法。香港我非常理解，但係呢一度我買一間幾多尺？1300幾尺，唔係要我咁係咪啊？咁好啦，最搞笑係咩咧？佢咧就有個 roof area 嘅，咁佢應該係講緊係賣點嚟嘅，有 roof deck， 但係根據經驗係唔經驗噶嘛。唔係，我哋嘅天氣唔係好適合呢樣嘢。係因為頭先我哋行上去，其實咧啲嘢都打冧晒，會打風。係啊，仲要而家其實呢幾日都唔算係，唔係呢幾日都大風嘅，大風大雨嘅。但係咧，因為西雅圖你會有陽光，你適合上去天台 BBQ 咧，其實得個1至2個月嘅時間，應該唔超過2個月。即係其餘嗰10個月咧，你都係上面係廢嘅，你仲要去清渠，因為啲雪葉會跌落去，跟住驚塞住嗰個渠口，你要定時定候上去清。咁所以有呢個 roof deck 咧喺西雅圖嚟講就唔係一個 plus 咯。係啊，咁所以so far 咧搞咗咁耐咧，應該都係呢個 Hydra 係最好嘅。佢嘅 downside 就係佢只係得12個 unit 咧，好大機會要 self manage，咁你就要同啲鄰居嘅鄰里關係非常之好啦。開會成日開會，但係佢校區係出奇地靚。係佢呢個咧，因為佢係喺 Edmonds 北啲嘅，近 Mukilteo 嗰邊。如果大家熟嘅話咧 Mukilteo 其實佢個校區係靚嘅，咁佢挨住咗咧攞咗 Mukilteo 嗰個校區，所以咧佢嘅分數咧全部都係7、8、9分咯啲學校。所以呢個我覺得係好。今日我哋自私睇就係睇到呢度啦，下集見。做咪做戲做全套 ？BB 我返嚟啦，有嘢食未？